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收睇我嘅頻道。橫琴口岸又出咗一套非常之選嘅一套別墅啊，係聯排別墅嚟嘅，上下有5層，面積係400幾方。呢個後花園加埋前花園就係100個方，主要係業主係全部係裝修好俾你嘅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入去睇一睇佢呢個別墅一個格局。入到嚟呢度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，非常之大啊！個挑高就有成6.5米左右，非常之大氣啊！電視嘅地方全部裝修幫你整好晒，業主裝修就花咗成300幾萬。呢一套別墅咧，佢係可以做9個房間、5個衛生間嘅。咁呢度1樓佢就做咗一個洗手間啦，公用洗手間，同埋呢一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餐廳旁邊就係我哋廚房，廚房係做得非常之大嘅一個 L 型好大嘅。呢啲全部都係整好晒㗎啦。呢度出去咧就我哋呢度係前花園，可以睇下大概嘅環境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去橫琴口岸行路就係5分鐘，非常之近，即係喺橫琴口岸嘅對面嘅別墅，亦都係橫琴唯一喺度賣嘅一個住宅別墅。我呢個價錢咧比嗰個住宅嘅單價仲低，比啲高層嘅單價仲低，3萬幾蚊就可以攞低。我哋坐一坐呢個電梯，每一個都係配備有一個私人電梯嘅。我哋上一上嗰個樓上睇一睇，上海森林電梯，我哋即時去，即係夾層去睇一睇。呢個 B 就係一個夾層嘅地方，佢就係做咗有3間房。呢度係一個好大一個主人房嚟嘅，好大一個衣帽間同埋呢個衛生間。呢度咧仲有一個公用嘅衛生間，呢度係有間房，呢度係仲有間房。呢個就係夾層一個位置。我哋再上去2樓睇一睇。佢一共有5層嘅，實際咧佢5層上邊仲有個夾層，即係6層。佢上面仲有3個房間。我哋依家就上到2樓睇睇咧。呢個係我哋2樓嘅位置，樓梯喺呢度上。2樓都係有3個房間，呢一間係主人房嚟嘅，做得都係好大。呢度仲有2間房，呢度係公共衛生間，呢度係1間房，呢度仲有間房。我哋再上3樓睇一睇，呢度就係3樓。3樓係一個好大一個陽台嚟嘅，3樓嘅位置好大一個陽台。呢度就係一個好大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啊，通埋呢個小陽台出去嘅，景觀都係非常之靚，環境非常之好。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對面咧就係橫琴口岸，係非常之近嘅。呢個主人房做得非常之大。獨立嘅衣帽間，呢個非常大，加埋呢個衛生間嘅位置。咁佢6樓咧就係我哋要行樓梯上去。呢度咧係有3間房嘅，呢個衛生間，呢度係一個儲物間，呢度係1間房，呢度係1間房，即係做工人房咁咯。做得係非常之大，呢一套400幾方嘅別墅。呢個係2手，業主係花咗300幾萬，全部係裝修好俾你嘅。因為基本上1手都係冇批嘅，呢個咧就唔使你自己去裝修啦，就即買就可以即住啦。就係呢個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WhatsApp 我、私信我或者係評論區留言，我發啲呢個屋苑嘅一個詳細啲嘅資料俾你睇一睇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